教你。你冇俾到上次嗰啲我睇嘅。啊，我可以俾你睇啊，send埋條 link 咧。不過上次嗰度咧側邊咧太嘈啊，錄得唔係咁好啲收音。service line 先，對角啊，好，對角啊，呢個好。換咗套線嚟啊，因為第二支板嚟㗎。係啊，嗱，試下，唔好咁急，唔好咁急出板。中波之後咧，慢慢咧係控制佢過去。好。OK， 撳住先，慢慢嚟，係，慢慢去，係嘛？盡量俾斜少少，俾斜少少。嗱，你淨係扯上去，所以個波咧係啦，個板頭咬翻佢，唔好淨係戳出去，控制住佢，係啦，要撳住佢俾出嚟噶嘛，啊，要撳住佢俾出嚟噶嘛，哎，sorry，係嘛？唔好淨係扯出去，你要控制住個波咧擺個位置啊嘛，所以你成日咧你忍手呢下咧，你咪縮手咯，你撳翻住佢推翻出嚟啊嘛。好。驚出界啊！啊，你都 feel 到好似有啲忍手喎。撳住佢，係啦，咁呢個咪去斜翻啲啊，係嘛？唔好淨係 spin 先得㗎，中咗落個板面度之後，控制翻佢出去，係嘛？對住個角位 ，OK。sorry，哎呀，sorry，係嘛？好似呢啲過咗你身嘅，你要盡量推翻佢過去，好似有個 backhand 推波。好啊。啊，呢支 YY 嚟嘅。係啊。好，嗰邊。好，呢度。都係推個斜線。前啲中波，哎呀，唔好咁快上咗個板面去，中咗之後撳翻佢出嚟。啊，你中波之後推翻出去，向翻前去先，唔使咁快扯個 spin，係嘛？嗱，太多 spin 嘅，太多 spin 啊！太多 spin 㗎嘛，推咗佢之後，慢慢控制翻佢上去。撳住佢，係，sorry，
個身正啲，唔使歪晒嘅。哎呀，sorry，係咪？個板面對翻住個波嗰個位置啊嘛。係嘛？成日縮下縮下呢下就最差嘅，照撳翻住佢出去啊嘛，照撳翻住佢出去啊嘛。嗱，你縮下縮下個波冇用㗎，呢個唔係攞 drop shot 嚟㗎嘛。同埋咧，你縮波咧，仲要咧將個球拍擺去咁後嚟去打。你縮嘅話，你喺前邊縮啦，個板面個 contact 喺前邊㗎嘛，冇理由喺呢一度㗎嘛。哦，喺前邊呢度控制翻咗，其實你個波唔使咁樣啄落去冇用嘅，個 drop shot 唔係咁打嘅。你反而咧，你喺呢度將佢晾，將個板面，你揸翻住個板面，控制翻住佢晾翻喺前邊，擺翻過嚟呢個位仲好。哦，我以為戒落去咧。你戒落去冇作用，個波又冇力又冇，淨係得個 spin 慢到死個波。嗱，你自己試下嚇，你要睇下嗱，你睇下我呢個，就咁去咪夠咯。係啦，再前啲，係係係咪啊？前啲打個 control 咪易啲啊？OK 係嘛？嗱呢個係咪好控制啲啊？我以為咁樣戒真係你啄嚟啄去嗰波推一推。啊，你去撳住個波嚟去打嘛。OK，好正宗啦，兩邊位。sorry， OK 啊，係啦。因為縮下縮下咁啊嚇，中波之後控制翻佢過去嘅，中波之後控制翻佢過去嘅，就唔到個位啊，諗住推一推嘅。控制翻住個波過去嘅，係嚟個，俾翻去兩邊啊嘛。你睇下嗱，呢啲波仲可以再斜啲噶嘛。哇，太高啊！哎呀，sorry，係咪一個高一個低，咪舐嘢係嘛？咩瀨嘢話？咪舐晒嘢咧。一個打得你覺得太高，一個你覺得咧係啊係打得太低。咁成日你撳住個波嚟啊嘛，所以話你中波唔好咁快咧，係收板啊嘛，控制住佢慢慢咧係 draw 出去先啊嘛。好 ，OK。係，再嚟，好，再去，係啦，再去，嗱，又試縮起隻手啦。
打埋呢個，係，哎呀，底線咧，慢慢嚟猜啊！哎，第二兩樣嘢，第一咧，隻手咧係太翹啦，放鬆啲，下邊後三隻手指揸穩個球拍，收翻佢上去 ，OK， 啊個 backhand 又係推翻前，向翻前推先咁，攞下個感覺 ，OK， 啊呢度後三隻手指中波之後，控制翻住佢，慢慢收翻上去，去完之後先收板。